大家樂一哥焗豬扒飯，喂，話列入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喎。一聽到呢個消息我當堂嚇一跳，然後肚餓啦，食個飯先啦。講真啦，呢一碟陪伴咗香港人半個世紀嘅經典用香濃嘅芝士仲有豬扒，仲有粒粒分明嘅炒飯底咁絕對好多人由細食到大嘅集體回憶嚟噶啦。咁今次大家樂咁大陣仗話申請非物質文化遺產呢，究竟係宣傳啦，定係真係遺產啊？最近大家樂嘅斬料都非常抵喎。哇！呢一隻雞呢50蚊就可以攞翻屋企啦。咁但係唔幫你斬嘅，幫你斬埋呢都係加6蚊咁又可以加入下一次購物清單啦。咁遲啲試下先。我今日晚餐專登嚟試下呢個大家樂嘅一哥焗豬扒飯基本上食過嘅朋友都知道啦，佢哋好有效率效率高到爆預先做好晒啦，就放喺個保溫櫃嗰度咁等你一點餐呢，轉個彎就即刻攞出嚟咁啱啱我俾完錢啦，大概2分鐘都未有連杯飲品都未沖好焗飯就出咗嚟啦。好，咁事不宜遲試下個焗豬扒飯啱啱到手，攞出嚟倒出嚟睇下咩料先。咁唔使喺個錫紙嗰度食得咁狼狽咁倒出嚟食係容易食啲嘅。咁睇下呢個賣相，金黃色芝士面嗰層呢仲包住啲炒飯底豬扒咁樣，再加埋佢個秘製醬汁類似番茄醬嘅。仲有呢，有冇發覺呢？大家樂嘅豬扒一定係連骨嘅。大家樂嘅焗豬扒飯佢靈魂所在呢，就係個芝士同個醬汁焗到啱啱好脆邊咁幾香噶。咁塊豬扒就都讚嘅，塊豬扒先煎咗之後再炸啦。咁見到塊豬扒呢，都係染咗啲蛋汁咁樣去炸嘅。我就覺得啦，大家樂嘅豬扒呢，就唔會黐牙咯，就唔會話韌嘅。咁我今日食呢一個炒飯底呢，就啱啱好粒粒分勻。咁蛋香味都好足吸晒醬汁咁又唔會話成個飯炒飯好濕咁樣咁撈埋一齊食呢係 OK 嘅。網上就對呢個一哥焗豬扒飯個評價就好參差啦。咁有啲人話係打工仔嘅救星食極都唔厭。咁亦都有啲人話呢塊豬扒越嚟越細塊快餐始終係快餐。我就覺得偶然食下勾翻起童年嘅回憶。咁我細個食嘅回憶咁樣都唔錯嘅個感覺就。話說呢，其實我上個星期已經食過佢新出嗰款焗豬扒飯冇錯，就係大家樂新推出嗰個龍蝦醬汁焗豬扒飯個配菜呢係幾新奇有趣嘅，係配脆肉瓜仲有番茄嘅。咁我結果就一言難盡咯。咁雖然煮食個龍蝦汁配豬扒老實講係唔夾嘅，兩樣嘢係兩回事嚟嘅。我始終係中意翻佢經典嗰個番茄汁配翻呢個豬扒呢，酸酸甜甜先係個靈魂所在嘅。大家樂作為香港快餐店嘅龍頭啦，咁將焗豬扒飯推廣到全港都融入生活啦，或者大賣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咁樣，的確有一手喎。市場推廣係做得唔錯噶。咁我平時大概1年食1次或者2、3次呢個豬扒飯啦。咁佢推廣完呢，我即刻去試喎。咁呢個推廣係有力度咁亦都希望啦，可以保持翻個水準好啦，咁呢一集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或者呢個頻道嘅話，可以讚好、訂閱仲有分享出去我哋下一集見。好啦，拜拜。